大家都食一個開胃嘅菜，仲要簡單喎。呢個係咪潮汕嘅靚嘅蘿蔔潤啊？每一次番姐都賣到爆單㗎啦。今日咧好簡單，就係雞蛋啦、嗱肉碎啦、蘿蔔粒啦，落少少蒜蓉同埋葱花。好，我哋首先第一樣嘢就係打雞蛋，係番姐賣嗰啲靚嘅五穀雜糧蛋啊嗱，哇！隻隻咁靚。真係隻隻咁靚㗎，發咗雞蛋先，落啲生油啊，真係一起發佢先靚嘅。好，跟住咧燒興咗啲油先，落咗啲肉碎落去炒炒先咧，梗係。又送到飯又慳錢，幾蚊雞就搞掂一餐。咧落啲蒜蓉，更加之香啦。好啦，合到咗香，我哋呢個時候放埋啲蘿蔔蓉落去。有啲人中意炒辣椒啊，炒下西蘭花啊都靚。好啦，嗱我哋咧呢度有啲蛋發咗啦，我哋落埋啲葱花落去，跟住咧就落埋呢啲攤一攤凍先好放喎，唔好話一炒好就放。好，我哋攪翻住佢。好啦，我哋放埋落去。哇，衣底咁樣嘅蘿蔔蓉煎真係正。比較正。呢個就係咁靚，係啊！辣椒炒又得蒸，我中意嚟蒸魚腩啊、蒸花肉啊，好正啊！OK 啊嗱，依家咁樣反咗轉頭啦，我哋慢慢火烘佢。哇，你好似披薩咁樣，好好食。一人一塊。一人一塊，好食。哎呦，正到。餸飯一流。餸飯好好食啊，特別啊，你要嚟炒嘢又得，哇咁樣真係好好啊！一定要試下，在咗連食得太多大魚大肉，呢啲先係真正好食。